朝早趕住出門，天氣突然之間轉凍。麥兜打開個衣櫃，拎咗件舊嘅風褸出嚟。風褸有啲潮，但係佢幾鍾意，因為好輕，好熟悉。不過一着上身就發現拉鏈唔喐。佢右手壓住個拉鏈頭，左手係咁挫，拉極拉到中間，拉極都拉唔到，拉到格格聲。拉鏈好似好有性格咁，偏偏唔肯配合。佢嘆咗口氣，心諗早知唔着呢件啦，但係又唔知點解手冇放低，因為佢記得呢件風褸就係以前去旅行嗰陣默默幫佢揀嘅。嗰日落住微微雨，默默笑住咁講：呢件薄得嚟又擋風，啱晒你呢啲怕焗嘅人。仲特登幫佢試咗條拉鏈，睇下幾順手。麥兜呆咗幾秒，拉鏈仍然卡住，但係佢笑咗下，然後嘆咗口氣，慢慢咁拉去，竟然鬆咗。佢喺鏡前面望住自己，心入邊浮咗一句：原來有啲嘢卡住嘅，只要唔心急，慢慢嚟，總會順返嘅。出門口嗰陣，風有啲凍，但係拉鏈貼實個心口，暖暖地。拉高個領喺度講：多謝你啊，乜乜。講完之後，好似驚俾人聽到咁，好快咁行咗出門口啦。